Hello，大家好，我係 Jordan 哥哥。話說東張呢幾日就播出呢個河馬2.0呢一壇嘢啦，咁都引起咗呢個全城轟動同埋關注嘅。咁所以 Jordan 哥哥呢亦都會以自己嘅角度啦嚟到去評論同埋分析一下呢一壇嘢嘅。咁 Jordan 哥哥呢以前係一個資深記者啦，曾經喺唔同嘅傳媒機構同埋崗位嗰度工作嘅，依家係從事緊自媒體啦同埋 production 嘅。如果你都中意睇我用一啲比較專業嘅角度啦去分析一啲八卦嘅新聞，咁麻煩你幫手訂閱一下啦，另外俾個 like 推一推呢邊啦，多謝先。咁首先第一集啦就見到阿陳伯啊。咁其實可以話佢呢就係呢個河伯嘅2.0啊，可以話係，即係色字頭上一把刀啊，即係幾廿歲就唔好搞咁多嘢啦。咁呢個80歲嘅苦主啦，阿陳伯啊，就控訴就俾阿河馬2.0咧就呃咗成副身家，咁搞到咧臨老過唔到世啦，咁每餐咧都係食啲鹹蛋啊、鹹魚仔啊、臘腸啊咁樣，咁睇見佢啦都好慘嘅，家徒四壁啦，咁住響啲簡約公屋嗰度，不過咧窮還窮啦，咁食得都唔係好健康嘅，咁其實咧即係如果平平地咧，咁可以食下新鮮雞蛋啦，咁好過鹹蛋嘅，咁另外整啲青菜啦，都好過食鹹魚仔啦。而家啲街市啲菜咧都好平噶，咁20蚊咧有成3大兜咁樣，可以食幾餐嘅其實。咁佢點解搞到咁慘咧？事情咧就要追溯翻去2024年啦，咁11月嘅時分啦。咁陳伯咧當時就喺呢個香港東莞同鄉會粉嶺分會嘅聚會入邊咧，就識咗呢個河馬2.0喎。阿河馬2.0咧就化名就叫 K 女士。咁如果以 K 字為首嘅姓氏咧，即係香港拼音嚟計啦，咁姓鄺啊、姓郭啊、姓關咧就比較大姓一啲啦。咁另外都有機會，譬如姓龔啊、姓紀啊、姓近啊咁樣嘅。咁唔好理佢姓乜啦，總之就叫翻佢河馬2.0啦。咁河馬2.0咧就對阿陳伯咧就非常之熱情好客啦。咁主動識咗佢啦，同埋留電話咧，仲大家約去飲茶啊咁樣。咁呢個河馬2.0咧就係61歲噶啦已經。咁身份係咩人咧？咁原來係人哋個二奶嚟嘅喎。咁佢就話河馬2.0個老公咧就已經走咗，咁唔知走咗嘅意思係走咗佬啊，定還是咧去咗賣鹹鴨蛋嗰隻走咗啦？咁兩個人喺啲同鄉會嗰度咧就識咗之後咧，咁大家約去飲茶，咁飲出愛火花啦。咁據阿陳伯講啊，阿河馬2.0咧開頭就好溫柔啊，咁好吸引佢啦。咁雖然阿陳伯嘅年紀比較大啦，成80歲噶啦，咁但係阿河馬2.0咧就同佢講啊，我哋成個家族啊都中意年紀大噶。即係呢個河馬2.0咧，為咗溝阿伯咧，喂，真係成家人咧都擺晒上台喎，真係，喂，全家都俾佢拖晒落水啊！哇，咁佢家族咧就，哇，由16歲啊到60歲都係中意阿伯噶。喂，咁河馬2.0嘅家族咧，就應該唔係淨係得女人啊，咁照計都會有男人啊，咁男人又點啊？啲男人咧係咪由16歲到60歲咧，都係中意阿婆咁樣嘅咧？跟住阿河馬2.0咧，仲好識氹阿伯喎，就話：我哋兩個咧拍埋一齊啊，望落去差唔多年紀嘅啫，可能阿伯你個樣仲年輕過我啊，咁樣啊。阿河馬2.0呢一招咧就好有用啊，就叫心理提示啊。即係現實之中咧，就舉個例子啦，譬如嗰啲財商專家啊、招老師嗰啲咧，就係永遠都會同你講啲好正面嘅嘢啦。咁講到你咧天選之人嚟噶，咁財商天才嚟噶，咁真係唔創業唔做生意咧，真係嘥咗你啊！咁除咗招老師嗰啲咧，咁仲有嗰啲咁做傳銷嗰啲都係咁嘅喎。咁同你講到你係呢個財商天才咁樣，咁唔做生意咧，咁真係嘥晒啊！係啊，唔做傳銷咧，真係埋沒咗你嘅天賦啊！真係俾雷劈嘅，真係。係啊，咁俾翻100幾廿萬嚟入線啊，咁做個唔知公爵啊定伯爵嗰啲咁嘅嘢先啦。咁呢個阿陳伯咧，經過呢嗰啲心理提示之後咧，就覺得，咦係喎，我真係好年輕喎，望落去都唔似一個80歲阿伯咁樣。咁於是阿陳伯咧就下定決心啊，就揾一個人做老本啦，咁開開心心咁樣過埋下半世喎，共赴同居喎。喂，咁阿伯講到呢度咧，咁其實我又咁睇喎。
可能個女人咧又錯唔晒喎。咁點解咁講咧？就因為阿伯咧都成80歲啦。咁普遍香港人嘅平均年齡咧就80幾啦。咁阿伯咧就分分鐘過幾年咧就兩腳一伸噶咯喎。咁佢嘅下半世咧就可能玩幾年啫。但係阿河馬2.0咧就61歲啊嘛。咁如果80幾歲命咧，即係起碼仲有廿幾年玩噶喎。咁如果要開開心心咧，咁啊真係要有啲錢先得噶喎。咁所以呢啲阿伯咧就真係都唔抵幫啊，冇錢又要臨老入花叢咁樣。不過個阿伯衰咧就唔代表河馬2.0係啱嘅，咁呃錢咧就點都係唔啱嘅。咁跟住呢個阿陳伯咧就話佢個阿女咧就有啲意見喎，對佢呢段關係。咁啊梗係啦，通常啲女人咧對另外一個女人嘅直覺咧係最犀利㗎。你睇下河伯嗰個細女就知啦，幾醒目啊！咁跟住阿陳伯同阿河馬2.0咧，咁好快就同居啦。咁亦都好快嗌佢老公咁樣啦。咁阿陳伯咧成日都強調嘅一個人咧就好寂寞啊。咁自從阿太太走咗之後咧，又冇出去喐個女啦，又冇叫街啊。喂，咁依家睇翻轉頭咧，就寧願叫街可能好啲啦嚇。咁所以咧，其實都應該要關注下啲老人家嘅性福利嘅問題啊。即係啲長者咧，除咗譬如佢哋醫療啊或者日常生活需要之外咧，其實呢啲長者嘅性需要咧都值得大家關注一下嘅。咁其實如果幾百蚊咧就可以解決到佢哋生理上啦同埋心理上嘅需要咧，就唔使搞到佢哋成副身家又俾人呃咗啦。咁啊一單又係咁，兩單又係咁。即係河馬3.0啊、4.0啊咁樣呢啲咧，真係冰山一角嘅啫。咁啊嚟嚟去去都係嗰啲套路啊。咁譬如阿河馬2.0咧，又係提出結婚啦。咁啊陳伯就整多對龍鳳鈪啊、戒指啊、頸鏈啊嗰啲咁嘅嘢過佢啦。咁對龍鳳鈪望落就冇阿河馬嗰對咁大對嘅，咁但係都使咗成10皮嘢嘅喎。咁啲金價就比阿河馬嗰陣啊貴咗啦。咁至於阿河馬2.0有冇回禮咧？有嘅。咁啊回咗啲咩咧？又係啲補品啊，2條鹿尾巴喎，真係。咁鹿尾巴嘅功效咧，咁就係壯陽補腎嘅。咁啊等阿陳伯咧就可以回復佢年輕嘅時候嘅雄風啊。咁不過咧老人家都真係唔好咁搏啊，一陣間咧雄風啊變成咧馬上風。咁河馬不論1.0啦、2.0啦，都係呢啲咁嘅補品啊、補湯啊呢啲咁樣嘅套路啊。咁啊陳伯同埋阿河馬2.0啦，咁啊生活得好地地嘅。咁但係咧未結婚嘅，突然之間去到2025年嘅8月啊，咁啊失驚無神咧，有一日返到屋企啊，就唔見咗阿河馬2.0啦。原來佢執嘢走咗咯喎。咁總之呢段關係咧，佢哋就未結婚嘅。咁啊大概維持咗可能咧8、9個月咁上下啦。咁到底阿伯啊跌咗幾多錢咧？俾呢一隻河馬2.0咧？咁原來喺呢幾個月嘅生活期間啦，咁阿伯咧就不住咁樣都有俾錢啊河馬2.0嘅。咁好多時係1萬啊、2萬咁樣俾，咁啊俾下咧唔覺意，咁啊幾個月咧就俾咗成23.2千蚊喎。咁呢個阿陳伯雖然就冇河伯咁搭水啦，有400幾萬。咁據阿陳伯自己講啦，呢啲都係佢嘅養老金嚟嘅。咁諗住咧就慢慢搣就養老嘅。咁點知就俾呢個河馬2.0咧幾個月就攞晒去啦。咁我唔知呢一筆數咧20幾萬就加埋嗰10皮嘢嘅龍鳳鈪啊嗰啲嘢未啦。咁如果冇計落去的話咧，咁即係龍鳳鈪嗰度再加埋10萬咧，咁啊即係成30幾萬嘅喎。咁阿伯咧就話：想攞翻10皮嘢都算噶啦。喂，大佬，你第一日做人咩？阿伯，即係財到光棍手啊！劉備借荊州，一去冇回頭啊嘛。咁啊，河馬2.0咧就梗係話俾你聽，啲錢啊使晒啦。咁啊買餸啊、食飯啊嗰啲啊使鬼晒。哇！咁啊8個月咧就使咗成20幾萬喎。咁啊唔知佢哋平時食咩啦？係咪餐餐咧都食呢個阿拉斯加蟹啊咁樣啊？
咁啊，呢一集好笑嘅地方咧，唔淨止係阿陳伯現身說法啦，連一班嘅會員啦，即係呢個東莞同鄉會粉嶺分會嘅會員咧，包括阿主席啦，都有現身咧，就支持阿陳伯喎。咁首先呢個粉嶺分會嘅主席啦，阿謝慶祥啦，就出嚟話河馬2.0咧，其實係處心積慮啊，得咗手之後咧，就將阿陳伯當係垃圾咁樣啊掉咗去啊，而且之前仲有個行騙嘅記錄添啊。咁跟住就到呢一位分會嘅會董啦，黃女士就接力啦。咁佢就話河馬2.0咧，就問佢個朋友就借咗12,000蚊嘅，咁啊幾年都冇還錢啦，有晒借據啊，即係簽晒名成咁樣咧。咁最嬲尾咧就告上法庭，就被判藐視法庭喎，罰1,300蚊。咁呢度咧佢講嘢一嚿嚿咁樣啦，咁我又解釋一下啦。咁首先你正常12,000蚊咁少錢咧，就唔會告上法庭嘅。咁通常咧就係小額錢債審裁處。咁由於有晒借據啊，有晒簽名咁樣啦，咁告上審裁處咧，咁就應該得直咗，咁啊要還錢嘅。咁至於點解會判呢一個藐視法庭咧，就應該係呢個河馬2.0咧就被判咗要還錢俾呢一個債主嘅。但係審裁處判咗佢都唔肯還錢，咁所以咧最尾咧就俾人判呢一個藐視法庭嘅。咁我分析同埋重組翻個故事啦，就應該係咁樣嘅，就係判咗佢還錢，但係都唔還，咁所以咧就被判藐視法庭，就會罰1,300蚊。咁呢度咧就睇得出呢個河馬2.0咧就真係無恥到極點啊！即係爭人錢又唔還啦，有晒借據簽晒名又唔還啦，連呢個審裁處判咗佢要還錢啊都唔還嘅。雖然呢個小額錢債審裁處咧就唔係正式嘅法庭啦，但係呢個審裁處嘅判決咧，其實都係等同於法庭咁樣係有呢個法定效力嘅。咁所以最終就被判藐視法庭啦。好啦，跟住啦，第3位上場嘅咧就係呢個分會嘅副會長啦，陳漢林啊。咁佢就踢爆呢一個河馬2.0啦，就喺呢個聚會上邊咧就施展同樣嘅伎倆啦，走去氹啲男人，跟住佢咧就即刻走去拉開阿河馬2.0咁樣啦。跟住阿河馬2.0就話：喂，你打我啊！跟住阿副會長咧就問佢：你點解呃人啊？啊！跟住阿河馬2.0仲答佢：喂，我陪咗阿伯瞓咗成年啊，唔使俾錢啊！哇！呢個河馬2.0咧真係哇無恥到極點啊！哇！佢直頭咧當自己啊係做嗰啲腎工作者啊！咁啊，至於最後一位咧，咁就蔡女士喎叫做，咁啊應該係喺呢個分會入邊咧就冇職務嘅。咁啊，蔡女士咧就話呢一個阿河馬2.0啊，哇開頭好似隻綿羊仔咁樣啊，哇好識做戲啊，就瞞騙晒所有人啦，就好有心計咁樣咧去謀阿伯錢啊。咁而旁述咧亦都介紹呢一位珠圓玉潤嘅蔡女士啦。點解無端端呢個旁述要咁樣講嘅咧？真係多得佢唔少啊！真係就話呢一位蔡女士咧就牽涉入去呢個感情糾紛入邊喎，就被呢個河馬2.0咧鬧佢係小三喎。咁啊，蔡女士咧就係一位推拿師嚟嘅。咁至於阿蔡女士係咪真係牽涉其中咧？咁我就稍後綜合埋個另外嗰2集啦，再同各位啦詳盡咁樣分析啦。咁但係到呢一度咧，其實都唔使點樣睇噶啦。咁嗰個河馬2.0咧，一定係阿伯啲錢嘅。咁由一開始啦，就為咗氹阿伯啲錢咧，咁先至同佢相好嘅。因為2個人一齊就大概8到9個月嘅時間，咁啊用咗20幾萬去喎。咁你正常一個老人家啦，再加一個阿嬸啦，咁個日常開支咧就應該冇可能去到20幾萬嘅，即係成3萬蚊一個月喎，大佬，你估你李永漢咩有幾個塞豆窿要養咩？係咪先？咁同埋啱啱好啦，阿陳伯咁啊揈晒成副身家咧，跟住佢又走啦。咁即係你要分手咧，都唔會分得咁啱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呢個河馬2.0咧，一定係阿伯錢噶啦。好啦，我嘅分析咧就到呢一度啦。另外，亦都收到一啲嘅報料啦，包括一啲語音訊息啦，同埋一啲相啦，就睇到呢一個河馬2.0嘅真面目嘅。咁我下一條片咧都會講一講嘅。咁啊，多謝各位嘅收睇啦，未訂閱嘅朋友就幫手訂閱一下啦。另外俾個 like 我啦，同埋留言講下你哋嘅睇法啦。我係 Jordan 哥哥，多謝晒，拜拜。